各位好，eKelly 外貿電商研究院首席資訊官為你帶嚟今日深度解讀。乜嘢係敏感貨？敏感貨係介於普通貨物同埋違禁品之間嘅貨物，但係敏感貨嘅種類有咁多種，我哋應該點樣區分呢？一個視頻話你知。敏感貨一般分為9大類。第一類，食品同藥品，例如酒水飲料、廚房嘅調味品、藥品等等。呢類物品可能會存在生物入侵嘅風險，喺國際運輸嘅時候需要提供檢驗檢疫證明，如果唔係就會被視為係敏感貨。第二類，帶磁同埋帶電類嘅物品，例如手機啦、手錶、遊戲機、磁鐵等等。喺航空運輸中，磁性或者係帶電嘅產品可能會干擾飛行安全，需要申報並且通過磁性檢測先至可以運輸。第三類， A 貨同奢侈品，例如我哋嘅包包、衫同鞋，呢啲如果涉及侵權、走私或者有假冒嘅風險，就會容易引起法律糾紛。第四類，液體、膏體同埋粉末類，例如粉底液、爽膚水等等護膚品、化妝品，以及麵粉、奶粉等等。呢一類物品，佢哋嘅穩定性差，喺運輸中可能會因為外力導致洩漏。航空運輸嘅要求會相對嚴格。第五類，光碟、CD 同出版物類，例如含影視內容嘅光碟等，如果涉及咗目的國嘅政治、經濟、文化或者係機密內容，就會被視為敏感物品。第六，真金白銀同貴重嘅藝術品，因為喺運輸嘅過程中容易成為盜竊嘅目標，所以都會歸類為敏感貨。第七類，電池類，例如充電寶、剃鬚刀、內置電池嘅玩具等等，喺運輸嘅時候需要提供 MSDS 化學品安全說明書同 UN 38.3測試認證。第八類，化學成分商品，例如農藥、醫療化學製劑等含有化學成分嘅物品，喺國際運輸中會受到嚴格嘅出口限制同埋特殊檢查。最後一類就係通訊同埋電子監控設備啦，例如無人機、監控攝像頭等等。部分國家會要求此類設備獲得特殊認證先至可以運輸㗎。訂閱 eKelly 外貿電商研究院，每日一個外貿小知識。鍾意我哋嘅話，點個 like 啦！